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牛仔 Jason 啊，我哋呢一區甚至乎全香港啦，嗰個大平層嗰個指標絕對係例外嘅。咁唔講唔知啦，嗰個我同區啦，以下介紹呢個屋苑啦，就嘉皇台，絕對係呢個大平層嗰個係始祖嚟㗎，因為佢當初開賣嘅時間啦，就係1700幾尺，4房雙套，絕對一個巨無霸嘅一個嘅指標。咁咧今日介紹呢個啦，除咗佢夠大件，仲要係夠高，同埋另一個天台啦，包一個車位嘅，我哋而家理解下。呢間咁大嘅則啦，係居務玄關啊，非常之係實用嘅一個超級嘅曲尺巨廳啊，可以話當時啦係開創大平層一個係先河嚟嘅。咁呢個嘅客飯廳頭先度過啦，係超過係590幾尺。呢個客廳嘅部分啦，去到尾嗰個露台嘅位置啦，就有27尺半。咁呢個牆嗰個幅度啦，有成13尺半。咁淨係呢個 area 咧，係超過370尺。行過嚟呢邊咧，就係嗰個係飯廳區，亦都係非常之大啊，16尺乘13尺半。咁呢邊啦，又係一線嘅窗，就變咗佢曲尺嘅廳啦，就兩邊嗰個係窗非常之開揚，樓底又非常之高，有成10尺1寸。咁可以話一個超級豪宅一個嘅先河嚟嘅。咁未完過呢個位置啦，就係除咗大之餘啦，咁佢就駁一個露台，一個超級開揚一個九龍半島望晒嘅。咁你而家係晏晝啦，就係呢個咁嘅景色。去到夜晚啦，又係一個 magical 嘅時間。呢個就係嗰個維港煙花係睇晒嘅。再望望呢個嘅咁巨型一個嘅曲尺巨廳。呢個單位開則4房雙套，嗰個廚房咧120幾尺，兩邊嗰個工作平台啦。咁呢邊又有個嘅 panel， 就佢呢個啦就有係120尺啊。就有呢個係16尺啦，成呢個幅度啦，都有係7尺6寸幾。就呢個望到啦，一個好垂落嘅獅子山，下廚啦都係一大落士啊，望住個獅子山，好垂落嘅。咁就入到嚟啦，就係個姐姐房。咁姐姐房同樣都係有個洗手間，望到嗰個獅子山。嗰個獅子山唔講唔知啦，如果係由呢個方向望過，係非常之垂落。單位設計個房係兩邊開嘅，先睇咗個主人具房，入到嚟啦，自製一個玄關，有塊鏡，行入嚟就係嗰個係睡眠區放床嘅。咁就呢個嘅床嗰個幅度啦，都有係10尺半啦。咁嗰個深度有足足係16尺，唔計呢個窗台嘅添。佢每間房啦都有窗台，咁所以係變咗係送出嚟，即係實際嗰個可用空間係超過1764尺。衣櫃呢個位置啦，非常之係長，再特大呢個係浴室，跟住浴室入面啦，佢就呢個淋浴啦，就加呢個係浴缸嘅，成個呢個區域咧係超過290尺。呢個係第一個浴室嚟嘅，睇翻佢3間房啦。咁最細呢間都有70尺，咁佢就做咗一個書房向南嘅。佢個單位就南北通啊，呢個啦另一個房啦，咁再大啲100尺，咁佢就向緊獅子山，變咗佢一打開窗嘅時間咧，成間房嗰啲啦就非常之係通氣，南北對流。呢個係第一個套房，咁呢個套房都有係170幾尺喎，10尺半嗰個係幅度啦，咁個深度有成12尺半。咁呢啲咁嘅 size 咧，就等於好多時啲一啲嘅主人套房噶啦，咁亦都唔計呢個窗台嘅。呢個啦，景非常之係開揚，大地在我腳下。行過嚟啦，就係佢嗰個浴室。大家見到嘛，又係有窗，一打開窗嘅時間咧，所有嗰個位置都係南北對流，非常之通爽。好，呢個上到嚟啦，就係嗰個係天台嘅部分嚟嘅。咁呢個係後邊嘅大獅子山，都好大啊。咁呢邊咧就係嗰個係維港嘅。好少嗰個獅子山咧可以並排咁望啊，證明嗰個單位係非常之高檔。佢仲包一個車位㗎，大家有興趣上嚟睇就隨時飛嚟追新車，下次見。